係兩隻腳嘅。啊！大野狼隻腳嘅嚟㗎。嗯。有啲嘴，我想走，大隻隻，大手手，呢度走走走，呢度走走。又查手手啊？明白，有呢度，有呢度飛，有東呢度。明白，喲，係慢慢講。一大幾兩一二六大呢度阿門俾大野狼入嚟。哦，俾大野狼入嚟啊？啲大野狼咬咬邊個啊？咬羊仔。哦，咬羊仔啊！跟住肉食晒。哇！食晒佢哋啊！跟住呢度飽飽。我食飽飽啦。因為喺度兩邊。哦。跟住呢度，羊媽媽喊。哦，羊媽媽又喊啊！羊仔又喊。哦，羊仔又喊啊！點解喊呢？大野狼食得爸爸媽媽。哦，大野狼食晒。同媽媽。係啊。同媽媽。係啊。同媽媽，食咗爸爸媽媽，都羊仔出嚟。哦，救返羊仔出嚟啦！好開心呢。大野狼眼瞓。哎呀，眼瞓啊！搬隻腳落去。哎呀，搬咗石頭落去啊！跌落水。要波大，落雨，爸爸媽媽，唔浸。哦，佢唔開心啊！落雨。哦，落雪啊！呢度。波大。去玩火柴啊？唔知做，唔浸。爸爸要媽媽要爸爸。哦。呢度姐姐，呢度姐姐。撞到個姐姐啊？唔小心咯，係咯。跌到咧。跌到嗌。跌咗係啊！跌咗隻鞋啦。跌到姐姐。哦。跟住又波。有波波啊？冇蠟燭。係啊，唔可以玩蠟燭㗎。跟住呢個咁樣，特別有呢度。係啊，咩嚟㗎？唔知，好多嘢食。有好多嘢食啊？我浸。係咧。我
你好開心啊！咁多嘢食，媽咪姐。好啊。媽咪姐。有乜嘢啊？有冇乜有呢個？有呢個，有呢個，呢個，呢個。不知道。